天才少女美樂迪終於都可以以女性身份比賽啦！佢同新城童夢喺球場展開最後一戰，所有觀眾都睇得如痴如醉。到咗第5個回合，美樂迪終於破到童夢嘅魔球啦，但係童夢亦都拼命咁去接翻擊來嘅球。美樂迪完成咗痛快嘅一戰，就決定翻返去自己嘅音樂世界啦。另外一方面，童夢為咗要紀念美樂迪呢個朋友，決定唔再用彩虹閃耀魔球。神力少年出場。領隊，藤田領隊啊！好，童夢，你做乜嘢啊？咁嘅，我有一個請求。點啊？係咪又想領隊幫你做學校啲功課咁啊？其中一件事啊。咁嘅，領隊啊，我想你咧准我休息一段時間。咩話？童夢，你係咪覺得膊頭痛啊？唔係膊頭痛係嘛？係咪隻腳屈親啊？有咩事都冇啊！咁點解你又話因為我咧希望留低一個愛嘅紀念。愛啊？愛啊！童夢乜你都啊？係啊！唔通我唔可以講呢個字咩？咁又唔係話唔得嘅。係啊，笑到口喎，臭味乾。係真係笑死人啊！做咩喎？做咩喎？咁點解要休息？你講個原因出嚟聽下。聽住啊！因為咧我好懷念同美樂迪嗰場比賽啊，所以咧我為咗要表示我對美樂迪嘅心意啦，我決定以後咧唔會再用我嘅彩虹閃耀魔球噶啦。你唔再用魔球啦？喂，唔係住先啊，童夢。咁我哋巨人隊點算啊？點算好啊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巨人隊今年要奪取聯賽冠軍，冇咗呢個彩虹閃耀魔球係唔得噶。龍田先生啊，呢一點我梗知啦，所以咧我要創造出我第3個魔球啦。第3個魔球啊？喂，咁你有成果未㗎？一啲都未有啊！未有啊？唉，咁你休息下先。真嘅領隊，好嘢好嘢啊！好！喂，領隊啊，咁唔使擔心嘅，好快佢會歸隊㗎啦。童夢啊，美樂迪啊！美樂迪，我已經決定咗啦，唔再用彩虹閃耀魔球啦。上次嘅比賽，彩虹閃耀魔球嘅一切，隨住比賽結束完結啦。咁嗰球魔球，我就送咗俾你啦，都係我對你嘅小小心意。童夢，多謝你啊，美樂迪，童夢。美樂迪咧，童夢啊！你咁樣做仲算係巨人隊嘅一份子嚟咩？係美樂迪激氣啊！你慢慢睇下，反省下啦。美樂迪，早晨。早晨。做咩打我喎？我叫你反省，你反省咗未啊？係喎，家姐呢個字點樣讀噶？邊個啊？家姐你唔識噶？媽媽咧哼，你真係啊！我點會唔識讀呢個字喎？童夢啊，你唔使借啲耳帶開話題啊吓？係咩？你又唔知？係啦，媽媽，爸爸向你求婚嘅時候送咗啲乜嘢俾你噶？佢當時咧實會有啲嘢送俾你噶嘛？戒指啊、花啊，抑或就咁樣送個棒球俾你就算數。做咩打人喎？
你兩個唔好咁樣啦，你哋大家都唔細噶啦。不過，喂，童夢啊，你既然聲明咗以後唔用彩虹閃耀魔球，咁就唔可以突然之間反悔用噶咯喎。係啊，我預咗咁樣噶啦。咩預咗啊？人人都話冇咗彩虹閃耀魔球，巨人隊就輸緊噶啦。你話而家點算好啊？唔使擔心啦，仲有魔球第3號噶嘛。你即刻創造咩吓？哎呀，媽媽啊，你要話下佢先得啦。佢要休息咪由得佢休息一陣間咯。啊，媽媽就同你領隊一樣啊！呢個媽媽就真係好啊，就晒我。喂，你哋好嘛？童夢喎，呢排好少見到你哋喎，你哋個個都幾好啊吧？係啦，你哋幾個啊，知唔知道我嘅聲明啊？梗係知啦。媽媽今日話咗俾我知啊。係啊，咁啊最好啦，唔使我嘥咁多氣同你哋解釋。但係我哋好唔高興你咁樣做啊！係啊，為咗嗰個美樂迪啊，你就以後都唔用彩虹閃耀魔球，太過分啦！以後都唔睬你啊！哎呀，好對唔住啊，我將我下一個新魔球送咗俾香錢你啊吓。嗱，再下一球咧就俾郵貴噃吓。啊，咁你哋滿意未啊吓？打中咗，咁繼和田之後啊，光田咧亦都打中噶。喺第9回合咧，阪神隊啊追翻好多分，雙方嘅成績咧好接近啦。咁而家輪到飛迪做擊球手，咁如果佢打出全壘打嘅話咧，咁阪神隊啊就可以後來居上，逼走巨人隊啊。咁巨人隊有冇調動咧嚇？如果新城同夢喺度，唔使講都調佢出場噶啦。咁藤田領隊咧冇指示，宮本咧繼續投球。阪神嘅飛迪好有鬥志，宮本可唔可以克制到呢個飛迪咧？宮本先生，佢最忌係內角低飛嘅外曲球，你用呢招啦。宮本投出第一球啦，打中咗，好險啊！好嘢，打出全壘打添，阪神隊啊反超前。我都見到你投內角低飛外曲球噶啦嘛。童夢，你都係得把口嘅啫，巨人隊咁樣輸落去，你好安樂啦。好啊，梗係唔安樂啦，仲使講嘅咩？咁你仲唔改變主意出場比賽？如果巨人隊攞唔到今屆嘅冠軍，就為你試問啦吓。咩話？一係你就快啲創造出你嘅第3球魔球，快啲啊！我而家喺度諗緊嘅啦。球季就嚟完啦，邊有時間俾你諗先得㗎？我夠知球季就嚟完啦。結果咧，巨人隊領先嘅情況下咧，輸咗4-6嘅。咁而冇新城同夢坐鎮嘅巨人隊啊，最近連輸3仗，咁聯賽榜首嘅位置咧，亦都因此有所變動啦。港島隊啊，而家喺榜首位置，巨人隊係屈居第2嘅。係啊，我仲未問人啲功課點做啊！哎呀，童夢我啊！去啦！喂，你咪走啊，哎呀，呢個家姐真係煩死人啊！第3個魔球邊有可能喺咁短時間內完成喎？喂，童夢啊，你做乜嘢啊？做咩啊，清水叔叔？你睇下，巨人隊又輸多場啦，你話邊先好嘛？喂，童夢啊，最緊呢個時刻嚟做乜嘢唔出場啊？唔好咁激動啦！收聲啊！做咩啊？只要魔球已經送咗俾人㗎啦，知道你話咩話？你實在太過自私啦！為咗美樂地，竟然唔理自己讀球童夢啊，你唔使理佢㗎，我支持你啊！你將自己嘅絕招送咗俾美樂迪，我知道咗都好感動。我都係啊，我係絕對贊成你咁樣做㗎。太過豈有此理啦！見到童夢唔再為巨人隊出賽咧，我忍啦！真係怕咗佢哋啊！同一笪地方安寧。好得人落雨添，真係倒霉啊！你點行路㗎？多謝你呢餐啊！咩話？係講對唔住先至啱啊！我而家俾一班人追蹤緊咯。
明喎。見唔見啊？唔見喎。喂，細路啊，見唔見個黑黑實實好高大嘅男仔經過啊？好高大㗎。係啊，黑黑實實大大份份㗎。佢個名咧就叫多多，係個雙膊手嚟嘅。雙膊手啊！啊，我見到佢行咗咁佢啊！行咗邊啊？去咗嗰邊啊！唔係啊，右邊啊，嗰邊啊！佢哋走咗啦。做乜嘢啊？我一路走啊，好耐都冇食過嘢咯。係呀，好肚餓頂啦！其實我係我明啦，你唔使講噶啦。你同我一樣咧，都係有煩惱嘅運動員啊嘛。咁今次就由我請客啦。哦，多謝你呢餐。去人未？而家都仲未食。佢似乎真係好肚餓咁喎。呢一個係德德啊。唔係德德，係我名叫多多先啱。多多啊，聽童夢講你係一個雙膊手嚟㗎，係咪啊？多多佢咧，淨係個身形已經夠大斤兩啦，仲俾啲師兄弟追啊！可見佢地位幾重要啊！其實我今次咧，得啦，人哋有困難咧係好應該幫人噶嘛嚇！你唔使食多啲啦，我媽媽煮嘅嘢好好味噶。其實我都未食過咁好味嘅嘢嘅，我添煩啊！係好啊，我又添煩啦。哦，好啊。我都算好胃口噶啦，佢仲犀利過我10倍啊！我要添飯啊！多多啊，你好啦，唔好再食咯喎嚇！但係啊，我而家只係食得半飽。夠㗎啦！哎呀，連嗰啲宵夜都俾佢食埋，真係激氣喲！多謝你呢餐。今日真係倒霉啊！過門都係客，今晚你瞓我張床啦。多謝晒噃嚇。呢啲啊係咩嚟㗎？呢啲都係手套同埋球棒啊！等我第日得閒教你打棒球啊！好夜啦，快瞓啊，早唞啊！我早唞啦。做咩啊？哎呀！呢個多多成隻牛咁樣。嚇死人咩？俾佢激死啊！佢哋兩個咁晏都仲未起身㗎？佢哋尋晚夜瞓啊嘛。係啦，我哋都差唔多要開鋪㗎啦。哦。哇，好香喎！係啦，好肚餓啊！做咩啊？哎呀，好毒㗎！喂，多多啊！多謝你呢餐喎。我等啲三文治都食埋，太可惡啦！咪走啊！又會咁嘅？成座山咁跑咗上嚟有幾快喎？
我添飯啊！哇！你食咁多嘢，因住會肚痛啊！由得佢啦，有成煲飯咁多。激機啊！連媽媽你都幫住佢啊！唔知係邊個帶佢翻嚟嘅咧？係喎，係啦，多多食埋呢一餐之後咧。係啦，得啦，我會走啊，你即管放心啦。哎呀！我想講乜嘢，佢都知道。佢外表係咁鈍，但係原來咁醒目啊！多多啊，你自己一個人翻去啊？使唔使叫你屋企人嚟接你啊？哦，唔使噶啦，我唔係翻屋企啊，我有啲事要去橫濱啊。去橫濱啊？2日你都仲唔翻屋企啊？係啊，我去橫濱，然後先至翻屋企啊。去橫濱邊一度啊？係橫濱嘅關內咯。咁我哋就要喺橫濱車站度轉車噶咯喎。但係啊，你唔使擔心，唔識路㗎，我會陪你去到目的地㗎啦。啊，睇你個樣啊，又唔似得咁醒目喎。喂，好醒目㗎，你個心想講乜我都知啊。多多啊，多多啊，你究竟想去邊一度㗎？你自己識得路咩？過咗呢個街口咧，就係橫濱球場㗎啦。你唔想入去睇人哋打棒球啊？嚇？唔係啊，我要入去做嘢啊。做嘢？我嘅估計果然係冇錯啊！佢梗係想嚟橫濱呢一度揾份工做㗎啦。師傅啊，好多謝你嘅教導啊！不過相撲咧都係唔啱我㗎啦，我要去橫濱做嘢啊！而你嘅師傅就會話咧，既然你咁樣講咧，咁我都唔勉強留你啦，俾心機做嘢啦。多謝師傅。啊？喂，多多啊！唔通我真係想去睇人打棒球？激死啊！咁想睇棒球賽，唯有請你睇啦。等陣啦。高咗2張，今次真係肉赤啊！不過都好過請個大胃王食拉麵啦，係咪？嘿，多多，多多啊！咁都有㗎，不過個多多真係有啲古怪喎。喂，你冇買飛㗎，你唔可以入去㗎。嗱，多多佢究竟搞乜鬼咧嚇？係咪喺度蕩失路咧？哎呀，呢個多多啊，走咗去邊呢？大洋隊宣布調換擊球手，而家咩話？多多，佢嘅球衣嘅號碼就係9999號。咁嘅？多多係今日先登記嘅球員，咁仲未知道佢喺邊度出身同埋技術係點樣嘅，咁淨係知道佢嘅身形咧係好高大啊！嚇！咩話？叔叔啊，唔該你，借俾我睇下。啊！我哋見到多多咧拎起一大紮球棒喎，咁佢究竟做乜嘢咧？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估唔到啊！多多咧揸住10支球棒以上嘅，佢猛喺度揮動球棒，而且動作係好純熟、好迅速添。咁厲害！多多而家行入去擊球手嘅位置，咁佢好高大，睇嚟咧有成2公尺咁高噶。哇！佢真係好似隻怪物啊！佢打棒球嘅。開始，比賽開始啦！西本啊，你要打醒個精神啊！呢個球員一出場啊，令到全場都震驚噶。咁佢投手西本係第一球已經投出啦，投得好喎！哎呀！打中咗個波咧，直飛上去天空。哇！咁犀利啊！哇！非常之厲害啊！個波擊中咗個通訊塔，咁真係好厲害啊！距離咧大約有成1000公尺嘅，咁呢個係一個超級嘅場外全壘打嚟。
一出場咧就打出一個超級全壘打，大炮啊！佢直情係好似坐喺大炮嗰度咁。大洋隊呢一位擊球手啊，真係令人太意外啦！